製作呢個部分咧，我哋需要一個膠樽。咁膠樽點樣嚟咧？當然就係攞個嘢飲，飲完之後洗乾淨佢就變膠樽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要將個膠樽切開咗3個部分嘅。呢度1樽身2樽尾3。咁做嘅時候咧，最好揾大人幫手啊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可以用鉸剪啦，或者戒刀去做。咁我會建議咧，喺做黐之前個步驟，或者拎翻嚟學校之前咧，就做咗呢一個切開嘅步驟先。可以揾大人幫手啊。重複。好，咁就破開咗3個部件啦。咁呢個部分咧就好特別嘅，因為咧你可以揀其中一個部件黐落去你隻機械人度。咁不過開始之前咧，如果你個樽洗完之後仲未乾晒嘅話咧，就可以趁而家抹翻乾佢。咁樣因為而家咧解開咗之後咧，會易啲抹乾。好。咁你揀其中一嚿黐上去，咁點樣黐上去咧？就係用呢一種厚嘅雙面膠紙，老師會提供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攞翻隻機械人翻嚟啦，反轉雪條棍嗰面，跟住然之後度少少厚雙面膠紙放喺呢度。放喺呢2條雪條棍嘅後面，咁但係咧記住，因為雙面膠紙嘅關係咧，喺繼續做之前咧，記得要掹開咗呢一邊先。好，跟住然之後你就可以揀黐落去啦。黐頭又得，黐樽身又得，當然黐樽尾都可以啦。咁做完呢步之後咧，恭喜你，你隻機械人就大功告成啦！